嚟到第十條呢一度呢，咁就想問翻你邊一句 statement 呢，就必定係正確㗎。好啦，咁留意住呢一個呢，亦都係一個比較 common 嘅圖形啦。咁我哋而家有一對嘅 parallel line 喺度，咁你今次呢，就係中間呢度呢，就加條線，咁就同另外嗰兩條呢，就會係 parallel 㗎。好啦，咁我哋喺處理呢一條題目之前呢，留意翻，由於 y 呢明顯係細過180度，以及 z 呢就會一隻 reflex angle 佢大過180度㗎。咁所以其實 statement 3咧就必定係錯誤啊！咁所以喺呢一度咧就相對地容易啲去判斷翻到底正確答案係啲乜嘢啦。好啦，咁我哋就先留意翻幅圖。咁我哋以下呢一度咧就會有一 pair 嘅 alternate angle 喺度。咁而家呢個 x 嘅時候，入邊呢一隻咧都可以寫作為 x。咁之後第二部分咧，我哋就睇翻以下嘅位置。咁由於我哋呢一度係 z 啦，咁所以入邊呢一隻咧就會係360度再減翻 z。咁亦都留意住啦，由於我哋呢一度咧就會有一 pair 嘅 interior angle 喺度啊，即係以下呢一隻角度同埋呢個360度減 z 咧就係 interior angle 嚟噶嘛。咁所以變相入邊呢一隻角度咧，我就可以寫作為 z 再減翻180度。咁今次咧我哋會見到其實以下呢兩隻角加翻埋咧就會係等同於呢個 y 噶。因此我哋 z 再加翻呢個 z 減180度就會等同於 y。咁你執翻靚佢啦，今次就將 y 搬翻過左邊，以及呢個減180度咧就搬過去右邊。最終咧我哋就可以寫得到而家呢個 x 減 y 再加翻 z 咧就會等同於180度。咁就變相咧第一句 statement 咧就必定係正確㗎。咁至於第二個咧，其實我哋證明唔到佢一定啱嘅。最終呢一條答案咧就自然會等同於 A 啊。